Hello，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喺我凡介绍美食嘅时候啦。今日去咗边啊？又系长沙湾站 A2 出口啦。A2 出口直出，今日去边呢？今日去骏日会。骏日会打麻雀，梗系唔系打麻雀啦。大家估下嗰度有咩嘢食呢？一阵我再话俾大家知。成队先揭盅啦。呢间嘢咧，其实我以前做嘢咧，好多时都会上去食嘢嘅。至于食乜嘢？一陣再同大家慢慢講，呢度咧係一啲好少人會知道或者去食嘢嘅地方，咁有啲人可能就會知噶啦。而呢間有嘢食嘅地方咧，佢嘅嘢食都幾出色嘅。到呢一刻，啱啱之前我哋都試過，都係唔差嘅。咁行過去咧，大約兩至三分鐘就已經到噶啦，唔會話太遠，因為咧佢喺嗰個西岸國際廣場附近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呢度一路行過去都唔講住，去到嗰度再同大家慢慢傾。咁我行过去先啦。好啦，当然到咗呢个圆洲街，跟住就转右啦。咁其实咧，西岸国际广场我都介绍过噶啦，之前嗰间欢乐大排档。咁其实咧，佢喺欢乐大排档嘅下一层嘅啫。咁其實係咪好近呢？如果 A2 出口行過嚟，咁其實跟住上到去呢，我先慢慢再同大家講呢度係食啲乜嘢，唔係淨係打麻雀咁簡單㗎。當然依家已經可以打返麻雀啦，24小時營業添。咁我呢上到去再同大家慢慢傾，就喺呢度啦，西岸國際廣場，喺呢度搭 lift 上去啦。咁呢度呢輪椅人士都好方便嘅，呢度上去都可以有 lift 可以直達囉。好啦，咁我上去再講啦。好啦，依家開股啦。其實我哋食乜呢？就係食午市套餐啦，裏面有好多款式嘢揀嘅。咁另外咧，仲有一啲叫做午市特快套餐啦，咁同埋有啲午市粉麵飯套餐嘅。我哋都睇下先，因為有啲嘢冇咗啦。之前我食咧就呢個餐牌滿曬，乜嘢都有嘅。依家我哋睇下嗌乜嘢，再同大家慢慢傾。價錢都唔係貴，50蚊，有湯有飯有嘢飲。嘢飲咧，如果用湯轉咧，就要加3蚊咯。我哋睇下嗌啲乜嘢，一再同大家慢慢傾。想介紹一下呢碗例湯，其實我哋嗌咗4份午市套餐精選，咁就奉送餐飲例湯飲選其一，餐飲轉凍飲咧就需要加3蚊，特飲就要加6蚊。咁首先咧就介紹咗碗例湯先，4碗例湯咧拎到上嚟咧都係有8分幾9分滿嘅，係非常之熱辣辣啦，飲落去咧係辣口辣喉嚨噶。最近上次嚟食嘅時候咧係蓮藕湯啊，哇，正好味到不得了，所以今日咧一定要再嗌翻例湯。今日嘅例湯咧雖然唔係蓮藕，但係都係一款比較少有嘅湯啊，係猴頭菇煲紅蘿蔔，仲要好足料噶，佢裏邊咧係加咗果皮啊。同埋豬骨，所以咧我要拎2碗俾你睇啊，因為佢每碗都放咗唔同嘅材料喺裏邊，咁所以咧就要2碗先夾雜埋所有材料俾你睇。飲落去咧既好飲又順喉，仲要啲味咧調和到好匹配啊，咁所以咧飲起上嚟咧真係好舒服，仲要咧加咗果皮嗰啲味咧好香濃，同埋調味方面咧唔算太濃太鹹，係啱啱好嘅，咁所以飲起上嚟咧非常之欣賞，同埋覺得真係如果可以嗌多一碗咧，我真係會俾錢嗌多一碗嘅。上次我哋有冇問過可唔可以嗌多一碗啊？基本上我都冇問嘅，不過我記得以前同啲同事嚟飲咧，好似都冇嘅，因為我啲同事未必啱飲湯咯，咁所以都冇嗌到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度啲湯咧又豐富又好飲，同埋咧佢煲出所有材料嘅味道，真係零舍不同。
一开始讲讲呢个午市套餐精选十九号餐，其实咧之前全部 number 都有嘢嘅，依家有啲 number 冇咗，四号啊、五号啊、九号啊等等都冇咗。呢个榄菜肉松四季豆咧，由我最早期仲做紧嘢。老婆都仲翻紧工嘅时候，我都会买嚟食嘅。当时老婆咧就会喺屋企，我就买外卖翻屋企啦。咁依家咧我就真系嚟堂食啦，堂食个感觉完全唔同。佢呢个四季豆咧俾得好多，肉碎亦都唔少，再加上佢系现炒。你睇啲四季豆唔系塌晒落去噶，全部咧都好醒神，好挺身。肉碎嚟讲唔算话太多，都有肥猪肉，同埋啲榄菜咧唔算话落得太过劲，同埋太咸。每次咧都系冇失望，包括我今日拍片，你睇下。依然是没失望，不会说很多油在底，炒得刚刚好。刚才你也看到，你看到个 opening 就会知道，是完全很大烟即刻炒起。到现在我吃了都这么多，还是有烟的。调味也都调得很好，不算说太咸，味道好适中。当然外卖不会说因为你堂食就多一点，外卖少一点。它外卖是会分两个兜，一兜是饭，一兜是餸，哇，十分之正。再加上呢，佢亦都会俾埋个汤你嘅。所以呢一度啲嘢食到呢刻今日我介绍依然冇失水准，都係咁好食嘅。镜头面前呢一碟呢係十四号餐啦，京都骨亦都係午市套餐精选其中一项。拎到上台嘅时候，哇，那些橙色令立立的很有焦香味的骨呢真的会吸睛的，望下去呢整起那个卖相呢相当吸引。它走了又咬下去，还要是外脆内软，有很多肉汁的，那吃起上来呢调味一流，口感更加好，还要加了洋葱和菠萝去炒。箭头呢我觉得它都算是相当大件的了，大概是有两块完整的猪扒呢分了成差不多接近有八至九嚿，因为我们各自都吃了一两嚿的了。另外个汁酱呢甜酸度适中，不会说甜味抢了酸味，或者酸味冚过甜味，咁食起上嚟咧好开胃，好醒神，仲要系啲猪扒咧炸完之后个效果咧整得相当之唔错，话明系京都骨咧，呢个猪扒系有骨噶。我觉得咧，逢亲大骨嘅猪扒系更加分外好食嘅，佢真系做得到，同埋佢唔会好孤寒，好薄切，超过一 cm 厚嘅，咬落去个口感相当满足，食起上嚟咧个汁酱佢调教嗰个浓结度咧系非常之好啊，可以挂晒喺个京都骨上边噶，食落去咧送饭就真系一流啦。咁所以整体上呢个京都骨咧，我谂一位男士嚟食咧都相当满足，同埋可以送晒一碗饭，可能仲要唔够饭食添啊，唔知道可唔可以添饭嘅咧？这个是午市粉面饭餐，其实呢价钱就46元，亦都是包一个汤和或者可以转嘢饮。里面有四款，有生炒牛肉饭、豉油黄炒面、干炒牛河和雪菜肉丝炆米。当然它是不是每个月转呢我真的不知道，而且以前我上来没有这个牌的，现在这个牌我都是第一次见。今次呢我哋就叫咗乾炒牛河。牛河嚟讲呢唔算话太差喎，睇睇佢係用一啲水河嚟炒嘅，佢唔係用炒河嗰隻啊，因为你睇落去呢啲幼身，同埋食完之后你就知佢比较滑身啲，冇咁粗鞋嘅。咁河粉嚟讲呢佢就辣得唔係几久囉，但係佢兜嘅时间呢兜得好好，里面材料都好多，包括有芽菜啦、韭黄啦、洋葱啦同埋牛肉。咁當然話明乾炒牛河，如果冇牛肉就死得啦，係咪先？咁仲有一啲葱段嘅。咁牛肉嚟講咧，佢都係用啲冧肉，但係冧肉嚟講，你睇下佢都比較乾身，你睇下，同埋咧已經扯乾咗少少，冇咗嗰種彈性，冇咗嗰種柔韌度同埋嗰種光鮮度。咁但係食落去味道係唔差嘅，因為咧佢都有啤個水，咬落去唔會話好硬啦，好難咬啊，嗰只完全唔係。再加上兜嘅时候咧，佢调味调色亦都做得十分之好，完全唔会话唔够味，食落去系几舒服嘅。咁当然，因为佢落得油少啊，睇落去就会比较暗哑色啲咯，唔系比较
光鮮啲嗰只，咁但係呢個牛河都不可不失。如果大家唔中意食油嘅牛河咧，即係多油啊，咁呢個咧不二之選。嗱，我俾你睇下，佢炒完之後個底咧好乾嘅，估唔到牛河係可以炒到咁乾，亦都咁好食。所以呢個咧認真唔差，46蚊值得一試，因為佢都包咗個例湯，同埋呢度咧又話公茶，阿公茶咧都係任飲嘅，咁所以幾抵食啊！呢碟是梅菜蒸鲩鱼，是五市特快套餐其中一项，它总共有六项，价钱48蚊，它都是奉送白饭，例汤或者餐饮就任选其一，如果转冻饮就要加3蚊，特饮亦都是要加6蚊。拎到上台的时候呢，跟我上次堂食的份量差无几，都是一样这么大件的。咁魚嗰方面咧，望落去咧就比較雅食啲啦，但係咧近腩位呢部分咧個脂肪感咧非常之犀利，尤其是最後尾呢橛，哇！我反過嚟你就睇得好清楚，你睇下嗰啲油脂幾誇張。咁同埋梅菜咧加埋豉油咧，我就覺得今日調教得更加好味。咁佢姜絲咧同葱粒佢都有落嘅，咁其實咧如果一般嚟講咧，唔係一定要落姜絲同葱粒嘅，不過落咗咧就會更加香噴噴。魚嘅彈性係有嘅，不過冇我上次我食嗰嚿咁犀利咯。咁食落去嘅鮮味咧都差緊一橛，雖然都知道佢冇乜雪過嘅，都係新鮮買翻嚟，好彩佢都仲有少少魚味，佢唔係木曬嗰種，只係食落去咧冇我上次嗰嚿嘅彈性啊咁好。咁如果佢再好味啲咧，揀選得再靚啲咧，或者嗰嚿魚係再新鮮多少少咧，咁就已經更勝一籌噶啦，會比起我上次食咧更加美味，因為今次的梅菜和豉油真的调教得非常之好吃，但起码有一点是欣赏的，拎出来真的够晒热辣辣，现在吃落口都是有少少觉得是热辣辣的感觉。好了，来个美人照镜，你看看啲嘢都食曬咯，差唔多碟都唔使洗咁滯啊！傑傑啊，好啦，跟住就講講我最後總食評啦。好啦，跟住讲讲个最后总食评啦。呢间进入会咧，头先我咪买个关子嘅喺下边，话俾大家知我嚟麻雀馆食乜嘢啊？唔通食麻雀咩？梗系唔系啦，就系食呢度嘅五市套餐啦。呢度嘅套餐咧，我食咗好多年噶啦。咁当然今次我嚟拍片，佢都问我啲嘢得唔得啦。其实佢唔记得咗我嚟嗌个嘢，我提一提佢话，我哋平时11点就打嚟问你哋开咩，有冇嘢食，咁咪就记得嗰个系我啦。其实咧，好耐好耐之前已经食过噶啦，都系咁好味，到依家都系咁好味。当然我上次有影相，冇拍片。上次我有食咩咧？咖喱牛腩煲啦，哇！呢、这个餸饭一流，话俾你知，嗰、那个煲里边啲咖喱汁拎嚟捞饭啊，食多几碗饭都完全冇问题啊。上次亦都有食蒸鲩鱼，佢都系俾个腩位嘅。咁仲有食咗个腩菜肉松四季豆。我哋上次就食3样嘢啫，因为上次咧，你记唔记得？我哋就系食完呢一道咧，跟住就去拍咗呢个高高酒家啦。咁所以我话点解咁饱咧？第一呢度啲饭好大碗啦，汤好够热啦，全部都足称嘅，咁所以认真唔错。今日我哋嗌咗4款另外嘅嘢啦，系牛河比较失色啲嘅啫。但你其余嘢咧认真唔错，你都听到啦，啲麻雀声几犀利，因为呢度系麻雀馆嚟噶嘛。咁今日嗰个四季豆依然系咁好食嘅，我当然喺呢度嗌个外卖，大家不妨打电话嚟啊，可以叫定先嘅。咁跟住上到嚟即刻就可以攞走噶啦。咁价钱只系50蚊，有例汤、有饭、有主菜，仲想点咧？系完全话俾你知，冇嘢可以讲噶啦。依家已经系3:30啦。依然是仲有饭餐的，所以呢度啲嘢咧认真唔错，好多好多嘢我哋都食过噶啦，有啲number冇咗，其实我谂翻起就系一啲通菜牛肉啦、豆腐火腩啦，都有啲嘢系冇咗嘅，我印象中都唔记得仲有啲乜。呢度礼拜一至五咧会有一啲写字楼咧，有啲人识窿路咧就会上嚟食，
咁佢亦都有啲房嘅。如果大家咧人多咧，佢会俾间房你。我试过啦，同啲同事嚟食咧系有间房嘅，咁入边咧就会比较舒服啲咯，因为房里边有厕所嘛，喺入边咧就可以去埋厕所，咁亦都可以倾偈啊咁样样。咁我哋依家喺一笪大笪地度嘅，其实大笪地都系麻雀台嚟嘅。我俾你睇下，佢出边全部咧都系麻雀台嚟嘅，见唔见啊？其实呢度最旺嘅时候呢，全部麻雀台系会开晒。我试过上嚟买饭呢，系有人打紧麻雀噶，因为呢度24小时营业噶嘛。当然系讲紧疫情前啊，因为我疫情前仲系做紧嘢嘅。咁呢度啲嘢食，所以话俾你知，点解到依家都冇乜改变，都系咁好食呢，都系其中一个原因，就系因为个厨房应该都系嗰啲师傅做得好好。汤嚟讲呢，我可以话俾你知，佢每日嘅汤都系会变嘅，同埋佢唔会加水。第一样嘢，我饮咗咁多次，是没有加水的，即是不会好像有些地方呢加水下去沟淡去，原汁原味，全部东西新鲜滚热辣拎出来，是真的即炒即做的，不会说好像有些叫做呢快餐店那样，快餐 ABCD 找我学一笔笔出来就给你吃，错了，包括个干炒牛河话就话差啲，都是即炒的，所以这里的东西真的没得输，告诉你，大家如果欢乐大排档吃过之后这里没来过，可以来试一下的，不要以为麻雀馆是只是打麻雀，其实都有好东西吃的。那这里呢，我都忍了手很久，不想介绍给大家住，但是我觉得这些东西真的要给大家知道，有好东西吃的长沙环都，还有价钱不贵，所以大家不妨来试一试。那我差不多讲完了，我给老婆讲两句吧，不如这里冷气一定够的了，还有光线一定够充足咯。疫情前呢，只是嗌外卖食嘅啫。今次呢，是我第二次食堂食，就是继上一次食咖喱牛腩之后呢，再嚟呢度再试堂食啊，真係十分之欣赏。尤其是个例汤，哇，冇得输啊。虽然佢就冇新梅江咁大碗，但是真的去用那些材料呢，又新鲜又矜贵，只是那块果皮已经赢了。那个汤呢，第一啖就是喝到果皮味，你可想而知那些果皮是几靓呢，有时摆晒整个果皮下去煲的汤呢，都未必喝到有果皮味。同埋呢，我两次喝的汤呢，都是我喜欢喝的。第一次是莲藕汤，第二次是猴头菇汤，两种都煲得咁出色。咁至于送菜嗰方面呢，不嬲我都觉得呢度午市套餐精选係非常之抵食兼好食，同埋份量好大兜啊。点解我咁讲呢？因为我平时食外卖多嘛，佢送一盒饭一盒，佢啲餸呢都摆到係嗰个外卖盒大半满㗎。咁所以我觉得呢係好多份量，比起而家嘅两餸饭呢，有过之而无不及啊。只係40几-50元，我觉得相当抵食。同埋呢，其实你就算唔鍾意飲汤呢，你都可以嗌熱飲冻飲。咁至于嚟到堂食呢，另外一样嘢呢就係好宁静。可能我哋过咗饭市啦，而家係下午茶时间呢，真係除了啲麻雀洗牌声咧，基本上咧，我就觉得好似系硬台脚嘅好去处啊！佢唔会妨碍到你倾偈咯，同埋我觉得好有私人空间，俾你喺度咧欣赏一餐好丰富嘅午餐同埋食物质素高咧，你又更加食得好开心。另外，头先老公都讲咗啦，环境啊同埋冷气嘅都好充足，同埋招呼咧呢度都唔差噶、哦，真系比起一般嘅茶餐厅咧，好好。好多倍添啊！咁所以我觉得咧，呢度真系值得一试，同埋最紧要系有经济、有抵食、好贴地价，真系超级欣赏，值得一赞。咁我今日食得好开心，好饱肚，好满足。咁我今日讲嘅咧就系咁多啦。好啦，今日呢餐系194元，系冇加一噶，大家可以留心翻所有嘢价钱几多就系几多啦。所以呢度真系好抵食，值得嚟试试。当然礼拜一至五食饭时间就会好多人嘅，大家要谂清楚，因为我谂咧。其实他这里的午市都有很多很多人来，我包括我自己以前都会来这里吃。现在我讲完出来呢，我不知道来的还会不会多人一点，因为这个位置都是有很多房的，不过如果有人打麻雀呢，他就会被人打麻雀先，吃东西就可能要等下位的了。好了，今天就讲到这里了，喜欢看我片的话，订阅赞好分享留言，多谢大家支持啦，拜拜啦。在未拜拜之前呢，都要讲一样小秘密。刚才叫干炒牛河食的时候呢，我问他有没有辣椒酱，他送了一碟过来，其实是桂林辣椒油来的，超级好吃。好啦，拜拜。